呢個課程係叫做職業治療助理嘅證書課程啦。咁其實個對象咧就係即係當然你係好想去從事呢個職業治療助理呢個工作啦。咁入讀要求咧就你一係就中五畢業啦。咁一係咧你係中三畢業，同埋咧要有2年嘅工作經驗咧，就已經可以報讀㗎啦。咁成個課程裏邊咧都係會用廣東話嚟到去教嘅。咁所以你話好擔心自己英文唔係幾好喎，咁能唔能夠去報呢個課程咧？咁絕對冇問題嘅，咁放心嚇。咁成個教學嘅形式咧，我哋有包括有課堂嘅即係講書啦，實習啦咁同埋就呢個嘅示範嘅，咁所以都幾活動教學嘅，就唔會話即係大家坐定定嚟到去聽書咁樣。咁成個課程就係24個鐘頭嘅即係課程啦咁聽完書啦，咁你點樣可以攞到證書咧？咁你要經過一個考試嘅，咁考試咧就包括筆試啦，同埋呢個嘅實習試咁只要你合格咧就 OK 㗎啦。咁你話如果唔合格咁點算啊？咁除非你係即係好唔想去畢業嘅啫，如果唔係咧，我哋有補考機制嘅。咁所以咧就係你如果唔合格，你再讀，你再去自己重溫一次，有唔明咧就問我哋，咁跟住咧就經過補考，如果合格翻咧，你都係可以得到個證書嘅。